再嚟多3個鐘頭，禮拜日練埋搏擊 ，OK， 咁係我哋一啲新嘅女將啦，咁所以喺呢度恭喜黃希嵐，都好努力，即使佢未必係最叻，但係佢嘅努力咧，一定係喺咁多人入面咧，其中一個係最多嘅。俾啲掌聲，周樂賢。係佢好努力去克服自己每一刻點樣可以做得更好，佢身體嘅能力點樣去調節得更好，點樣去克服困難。去到最後呢一刻咧，就有請我哋嘅翟思齊。學習啊，即係好積極咗嚟望啊、問啊，或者聽下究竟個師姐要點做咧，佢都好落力。每次落堂呢啲汗咧係濕晒啊，件袍濕晒啊。我都想頒呢個獎俾林正豪。我班希望你喺初嗰度繼續加油。佢俾我感覺佢係長大咗啦、成熟咗啦，亦都係各項嘅關於空手道嘅技術都成熟咗、進步咗嘅。俾啲掌聲，謝嘉希。同埋佢各項嘅技術咧都進步咗，同埋咧佢有多少少咧係關於搏擊上面嘅思考咧，亦都係成熟咗好多，係啦。大家可以效法呢位大師姐咧，可以照顧到好多唔同嘅小師弟、小師妹。佢呢個係佢係一個做咗一個好好嘅榜樣俾大家。佢咧佢唔高，但係佢永遠都係有方法咧贏，或者咧唔會輸蝕嘅，係啦。郭靖婷，俾佢掌聲。然後咧好多時咧，我咧都喺佢嘅眼神裏邊咧透露到咧佢對空手道嘅認真。有時咧你哋練習嘅時候咧，你唔講俾我聽咧，你用你嘅動作咧，我會知道你有幾中意嗰樣嘢啦，有幾投入喺嗰個運動裏邊嘅。咁嗰位咧就係呂子希啦。而且咧亦都喺我哋派隊，我哋得5個小朋友裏邊啦，佢係唯一一個咧攞咗全日本第8名。哇！另外就係左宗權。